pros and cons，每個政策都有佢唔同好與唔好啦。我先講香港而家現行嘅大家比較容易多啲討論嘅兩個政策。喺香港而家土地資源咁缺乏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其實亦都人口咁密集，咁似乎最沿用嘅政策就係政府嘅捉咗翻嚟，然後就等死人道毀滅。咁呢個就搭埋第二個或者知政府點做啊？佢捉咗翻嚟，如果冇晶片嘅，等4日就覺得不適合領養啦。咁不適合領養就佢哋個準則就好寬鬆嘅，即係冇地方都係不適合領養啦。咁就會將佢人道毀滅。咁呢個過去嘅數字我輕輕講翻啦，平均每一年咧個數字係若講平均啊，過去5年裏邊平均都接近1萬隻嘅社區動物係被人道毀滅嘅。咁個數字係 drop 緊嘅。咁所以點解我話平均就咁解咧？因為試過係13000啦，試過1萬啦，試過8000啦，試過6000啦咁樣，所以拉勻嚟講平均係1萬度啦。OK， 咁之前每年就會喺我哋嘅社區裏面消失咗1萬隻嘅流浪嘅社區動物，而以此嚟控制到嗰個數量。我講 TNVR 就係話我哋用一個捕捉、絕育、原地放翻去社區，令到佢唔能夠再 reproduce、再繁殖，嚟到控制呢一個咁嘅動物嘅數目。我用翻黃大仙區獅子山嘅例子 ，MPV 過去5年裏邊，我哋試過喺黃大仙區進行呢個計劃。OK， 黃大仙區嗰度大概係有500隻流浪狗度啦，500隻。咁到而家為止做咗5年啦，有幾多隻咧？都係講緊係大概400-500隻咯，係冇多到，亦都唔見得有少咗好多，好公道嘅，好高誠實咁同你講。咁但係以控制數量嚟講，算唔算係成功咧？咁樣嗱，咁呢樣嘢其實我哋冇一個，即使喺美國又好，喺外國又好咧，都冇一個好科學嘅統計、科學嘅方法會話俾你哋聽邊一樣叻啲喺控制數量方面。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一樣嘢，喺一個文明社會裏邊，大家可以去選擇邊一樣係文明啲。如果 TNVR 都能夠成功咁控制到個數量，即使冇少到，呢一個係咪我哋香港呢個文明社會應該採納嘅一個方法咧 ？Instead of 唔理啦，即係大家都少啲，不如我揀到快啲、容易啲嘅咧，就係捕殺。OK， 我先能夠答嘅就係話喺呢個階段嚟講 ，TNVR 一定係最文明、最人道，而又能夠控制到社區動物嘅方法。我並冇講到呢個最叻嘅方法，或者最有效率啦，即係最贏晒嘅，我冇咁講過。OK， 呢個我認為咁。但係個問題答咗你嘅就係其實我講多少少關於政府嘅政策啦。其實政府喺動物政策裏面推行咧，我可以答你係零政策嘅。所以政府係冇一個長遠，問過漁護署好多次 ，even 係問過食衞局嘅局長高永文先生都好啦。其實佢哋對社區動物係並沒有一個長遠嘅政策嘅。佢哋而家做嗰啲咧，我只能叫措施，就唔好叫政策。咩措施咧？就係有市民打電話嚟投訴，我就真係捉咗佢，而令到可以平息呢個投訴，係咁多嘅啫。咁至於佢有冇統計過究竟係幾多社區動物咧？我哋做幾多樣嘢令到佢少啲數量咧？之後對社區影響係點咧？全部從來都冇做過啲研究。OK， 呢個係對社區動物嘅貓狗如是啦，對馬騮如是啦，對野豬如是啦，對所有嘅社區動物，甚至野生動物都係如是嘅。咁我只能夠歸納一句就係話，政府根本上對動物政策咧係零嘅。OK， 死啦，講得太重。第三問題咩咧？即係政府其實推行呢個動物政策上面，其實有啲咩阻撓到佢掣肘？你覺得係點？我諗我唔可以代佢答啦，呢個問翻政府啦。我淨係知道佢冇政策啦，係啊，即係佢政策就係頭先我講嘅，就係話有投訴就搞掂佢啦，冇投訴就冇事。即係野豬都係咁嘅，我諗即係大家都經歷過野豬嘅經驗，就係話野豬冇人投訴咪開心咯。有人投訴我唔得啊，捉咗佢啊，點算啊？要絕育啊！哇，點啊？咪揾手碟都殺咗佢啊！諸如此類。社區動物 so far 都係咁。